嚟到白鹽仔奧斯卡嘅 channel， 咁咧我咧就係白鹽仔，咁咧好耐冇錄過影噶啦，咁我哋都見到我好似有少少改變咗啦，咁咧琴日咧就剪咗頭髮，咁咧首先咧我哋咧就會講咗唔係我哋就會變咗個魔術先嘅，變完個魔術咧我就會俾3分鐘你諗下係點變嘅，跟住我就會解釋翻俾你噶啦 ，OK？ 首先我哋要咁整完兩條穿咗，跟住開一個盒，一個普通盒都得噶應該，跟住冚埋，跟住會變咗咁嘅。跟住咧，你而家咧就要拎一個觀眾過嚟啦。咁請觀眾過嚟，跟住咧觀眾咧拎住，伸高啲睇唔到，伸高啲睇唔到，哎呀！呢個觀眾隻手唔聽話，要伸高啲啊！我要包我隻手㗎。手啊！呢隻手咧喪屍手嚟噶，冇理啦，小心啲啊！要小心啲啊！哎，隻喪屍手走咗。首先綁過嚟，攞一條繩綁過嚟，我睇唔到啊！隻喪屍手喎，呀，跟住綁過嚟，綁咗過嚟咧就一齊掹，用最大嗰啲力氣。掹唔到喎，係咪呢個喪屍手？哎呀！掹到啦！咁而家就俾3分鐘你諗下點解掹得到 ？OK， 3分鐘。冇時間，咁我而家咧就盡快咁講埋佢啦。咁咧，首先咧係咁嘅，咁3分鐘係應該未夠3分鐘，不過因為我趕時間，俾我講埋佢啦。拎呢支嘢插落去，係咁嘅，插落去你睇住啦。呢個最重點嚟㗎，教到你㗎。如果你有呢個。可以呃下人㗎，不過咧，你呢個咧就唔一定要俾人睇嘅，要好小心咁攝入去啊！咁咧到咗咧，你應該咧唔好放太多入去，放1厘米啊，大約1厘米，唔使咁專心咁放1厘米啊。OK， 跟住。插落去，可以放大啲。如果你即係好啦，插，OK。跟住如果咁咧，跟住冚埋啦，冚完咧，跟住咧你咧打個裂，你唔一定要俾人睇到，
打個列咧，我而家咧就太趕時間啦，快啲打埋個列俾唔到你睇啊！太趕時間。好趕啦，因為好緊張啊，隻手鬆晒啊！試。Oh no！OK， 小心啲啊！做咗好多分鐘啦，我應該呢度已經做咗好多啦，太緊張而家，太緊張。跟住咁啦，咁啦，其實咧綁個列都冇用噶啦，跟住掹，咁咧就掹到噶啦，咁咧個主要咧就係咧嗰條繩咧係咧要穿入去嘅，即係唔係直接兩條咁穿，你要咧即係如果你試到咧，你試下嗰條波識唔識跌落嚟，咁咧我嘅 channel 就完咗啦，咁咧就嚟新年啦，祝你